你講下。好多花，好多草。逢甲夜市，逢甲夜市。我好飽嘅，不過咧想講，其實無骨排骨酥係好食㗎嚇。好多人啊！港式脆皮烤豬，點解咩都係港式？哇，龍蝦！我要覺得去旺角咁嘅喂。啲西瓜好大個啊！紅紅烈火。唔記得咗錄呢個吞拿魚麵包，唔係吞拿魚飛糕。食餃子。哇！呢度個環境好似口口咁喎。原諒我意志，鼓起我勇氣。好多魚啊！3條啊，好大條啊！魚，哇！金魚係喎，哇！看手份吧。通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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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！媽祖我愛你啊，好得意啊！我0502我生日啊！哇！原來台灣都好有趣喎，真係。台灣係好信媽祖㗎，我哋寧可信其有，尊重一下。熱鬧啊！都好有教養嘅，自發性抌垃圾、回收垃圾。佢哋唔係遊行啊，佢哋係好似係媽祖嘅盛事啊！